郭玲麗議員。唔該，主席。咁基本上咧，對於呢幾個職位啦，或者佢哋改名啦，或者佢哋重新去執整一啲架構咧，我自己喺個人立場或者我哋都表示係認同嘅，因為我覺得係更加聚焦喺未來嘅我哋一啲教育需要同埋發展方向，令到我哋更加知道其實我哋嚟緊喺未來個發展方向，我哋需要啲乜嘢嘅改革去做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我都知道佢哋都有好多嘅職位或者好多嘅工作要做要領導，但係我有啲擔心咧，一樣嘢就係話，我見到佢哋嗰個職能，多數譬如佢哋係支援啦，係咪？佢哋做一啲協調啦、推展啦，或者係一啲嘅監督啦，或者係督導嘅工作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去到一啲嘅首長級嘅職位嚟講，我都好老實，即係啲市民大家嘅期望係佢哋除咗係真係執行嘅工作入邊，都希望佢哋係能夠係提出一啲嘅建設性，或者檢視我哋而家嘅情況係點樣。如果佢仲係行翻佢哋以前嗰套咧，其實大家都會有啲擔心，因為都係覺得未有到地，特別係融合教育。融合教育我哋行咗好多年，亦都而家個感覺上面即係大家都好似未到位，好多嘢都錢我哋用咗唔少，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啲錢係用得到位呢？好多人講嘅教育我哋係投資，教育呢係我哋應該係不計成本地去培育我哋嘅下一代，但係我哋希望就算不計成本，我哋投資都好，我哋都希望到位，啲錢係用到幫到啲學生。亦都可以係作為我哋嘅社會嘅功能，係可以推進我哋社會發展。我相信呢一個先係我哋學校或者我哋一個有系統教育嘅目的，究竟係做呢一樣嘢。咁所以我希望咧喺呢幾個職位入邊嘅，佢哋未來嘅唔係淨係執行翻以前嘅嘢，或者係執行翻我哋一啲嘅委員會得佢哋嘅意見，而調翻轉嘅，佢哋應該檢視翻個問題所在，提供多少少意見，係改變翻我哋而家成個教育體制。唔該晒主席。係啦，我諗啊，郭議員都反映咗好多教育界嘅心聲，唔單止係督導啊，仲要好多俾基層嗰啲嘅關懷啊，亦都要有成效咁推薦呢個工作。咁啊，尚秘書長，你回應下。係，多謝主席，多謝郭議員嘅意見同埋提問啦。其實我哋係非常重視咧，佢哋呢幾個崗位咧係要係高層嘅一啲嘅督導、領導、規劃同埋檢討角色。我知道郭議員咧特別關心我哋譬如話關於特殊教育或者融合教育啦。咁我以附件3做一個例子啦。附件3就係講到呢一個嘅首長級教育呢個嘅首席教育主任呢個職責説明。其實裡面係包括佢督導、規劃同埋檢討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佢唔係單係話做翻以前做開嘅嘢，佢要係完整地檢視翻以前做嘅嘢是否仍然係與時並進。咁會更加咧檢視完之後咧，亦都有好多嘅規劃同埋一啲嘅嶄新嘅一啲嘅推展嘅新嘅工作，包括係制定啦咁樣。咁所以呢方面咧，我哋一定會係同業界啦一齊去攜手咧去做得更加好。